好多時人類會用個框去框起自己，框起人哋，框埋呢個世界。而藝人出街個框就係口罩。今集競猜誰是口罩人唔使等啦，答案就係做咗人本就嚟5年嘅王浩信啦。喺唔係好耐之前，王浩信有個花名叫食腦王。星期二佢孖住老婆陳自瑤行同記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哋兩個細路大哥就係佢哋兩個拍得好熾熱嘅啫，拖到實白衫情侶裝，一黑一藍口罩。相信唔係睇 iPhone 7咧，佢哋都唔會分開隻手嘅啦。之後佢哋咧就轉場睇小朋友嘢，食埋個 dinner， 黃生黃太是日拍拖之旅，耶！